爺爺的船。今日豬爺爺同豬嫲嫲帶 Peppa 同 George 遊船河。心肝寶貝，歡迎上船啦 Peppa、George， 你哋快啲最好件救生衣先啦。Peppa 同 George 每次上豬爺爺艘船都一定要着救生衣。喺呢艘船上面，我就係船長。知道啦，船長。知道啦，船長。假如爺爺船長吩咐你哋做嘢嘅話，你哋就要照做。不過傻事就可以唔理。爺爺船長絕對唔會叫人做傻事噶。咁當然啦，爺爺船長。George， 升旗啦 ！Peppa， 響鐘啦！知道啦，船長。嫲嫲你咧負責掌舵。知道啦，船長。起航！起航！不如減慢速度，駛慢啲啦，爺爺。嫲嫲你呢個主意好好啊！我都唔想咁快用晒啲汽油啊！爺爺，我想艘船駛快啲喎。放心啦 ，Peppa， 我哋一陣再駛快啲。睇下，有另一艘船啦。佢就係狗爺爺，佢帶住 Danny 出嚟遊船河。你好啊嘛，狗爺爺。你幾好啊嘛，豬爺爺。Danny 你好。Peppa 你好。狗爺爺係豬爺爺嘅好朋友嚟㗎。真係估唔到你艘船到而家仲行到喎，狗爺爺。佢同你都差唔多咁上下年紀噶啦。總之我呢艘舊船點都行得快過你架生鏽船啊，豬爺爺。咁好啊，你呢隻海狗啊，我哋鬥過啦。你輸梗都得啦，水皮豬。你兩個嘅表現成個小朋友咁啊！狗爺爺佢頭先叫我做水皮豬啊！不過係你叫人做海狗先㗎，爺爺。你應該同佢道歉啊。好啊，除非佢同我道歉先啦。爺爺，你同豬爺爺佢道歉啊！你哋好朋友嚟㗎。唔制，佢係隻水皮豬，我艘船一定會快過佢㗎。係咁好啦，海狗，我哋就鬥快去到嗰條橋度啦。我哋就數3聲。1、2，出發！你偷步啊，狗爺爺！你試下追我啦，水皮豬！海狗，你艘船淨係得咁快㗎咋？你追我唔到㗎！我贏啦！弊啦，豬爺爺艘船冇晒油啦。你好聰明啊，爺爺船長。可能我真係駛得太快啦。我哋點返去啊？睇下，狗爺爺嚟緊啦。狗爺爺可以拖我哋返去喎。我係唔會俾嗰隻海狗拖我哋返去嘅。我都一樣唔會幫手拖隻水皮豬走㗎。你哋兩個真係一個大細路嚟。爺爺，快啲同狗爺爺道歉啦。我頭先叫你做海狗真係好對唔住啊！爺爺，你都同豬爺爺佢道歉啦。哦，叫你做水皮豬都好對唔住。咁咪好咯。好啦，狗爺爺，你做下好心拖我哋返去得嘛？呢一個係我嘅榮幸嚟㗎，豬嫲嫲。接住啦，船長。知道啦，船長。狗爺爺係豬爺爺好好嘅朋友。狗爺爺拖住豬爺爺艘船返去啦。今次嘅重點係場比賽我贏咗。爺爺啊！爺爺你真係曳啊！ Peppa，響